有電，我哋要工作人員去提咗到邊啊冇呢樣嘢。喂，其實一喐就衰噶咯喎呢個。喂，佢應該有反應嘅。我哋要去邊？喂，終點喺邊啊？哦，我幫你睇到個路線啊。第一個路線喺邊啊？係喎，終點喺呢度。呢度。啊，起點點先？呢度，下邊。遊戲開始。嚇？咁開始啦。嚟。Jeffy，等陣先。你知點玩㗎嘛？我哋到咗終點喎。唔係你等陣先。你知道唔係掂住個鐵行㗎嘛？啊，呢個起點啊，或者中間呢個鐵唔可以掂到就得啦，係嘛？咁我哋個鐵離開佢咪得咯？你有信心啊？好喎，聰明。應該穿唔到過嚟嘅。果然係物理學先交喎。開始㗎。塑膠係唔過電㗎嘛？但係嘅。做咩事啊？唔係啊，錯啊！好啊，我要一齊準備啊！一齊準備，一齊開始啊！好嚟啦！我哋整爛3。喂，物理學家，你係聽唔到嘢定點啊？物理學家。喂，開始啊！開始。我只係有突然之間。點先？嚟。好啊，肥仔你 OK 我覺得，慢慢嚟啊。啊，我而家呢個情況係 OK 嘅，但係因為個身高差嘅問題咧，好有可能去到高嘅位置咧，我哋係玩唔到嘅。哇！嚟嗰個小心。我攣咗啊佢。邊個？唔係我，唔係。你可唔可以唔揸呢個㗎？可以啊，應該可以啊，我哋自己揸可以㗎嘛。你揸你唔好揸中間咧，過電嗰啲咯。我知道。係啦，揸前啲。哇，其實都好難喎呢個落閘。喂，但係去到高嗰啲位置加嚟㗎。好啊，冇掂到。好笑喎。好輕鬆。等陣先，喂，阿鄭你幫手望望條路點行好啊？喂。順路啊，順住去得㗎啦。喂，小心慢。順住去得㗎啦。係啊。係啊，平時拍攝就係咁樣樣㗎啦，我哋通常咧有兩個玩嘅時候咧，我就可以唔係啊。hello，今日招呼唔到啊！平時拍單真係咁啊，係啊，好快一日㗎。呢邊咧，OK 係，嗰啲粗重嘢等我哋做得㗎啦，我哋傾下偈係 OK 嘅，係啊，我哋自己可以呢一解開一個 talk show 又得 ，OK， 呢一解開一個 show 又得。喂，阿姐，睇好喎喂。好，我嚟幫翻你哋先，點啊？我哋夠唔夠高啊，嘉琪？其實佢有電嘅。有電通常就睇唔到嘅，係啦，好少人話我睇到電咁樣樣嘅，係啦，係少啲人話哇我睇電流啊，咁係咪到㗎啦？幾落？終點係邊啊？嗰啲終點係呢個。喂，蕩失路喎。喂，終點到咗，搞掂喎！錯咗。終點喺邊度啊？呢個係呢個終點。呢個啊，呢個先係終點啊！嚇，哎呀，但係呢度入到嚟。喂，其實咧得一條路㗎咋，我都去行錯嘅。阿姐，俾你。加油啊！咁你側邊娛下興先啦。可以。Hello。其實咧，嗰邊先係終點啊！我哋係咪係啦，嚟㗎？ 1、2、3。佢嚟咗啊！係咪得咗啊？得咗。得咗。哇！玩到成頭汗咯呢個。未夠鐘。係啊，失敗咗。其實我哋你唔使講，你唔使講㗎。我哋有邊次交字認真玩嘅啫？頭先嗰啲當2friend咪算咯，Jeffy仔。喂，點解得未啊？你哋嗰邊？好渣啊！你哋。佢哋去錯終點啊！我都話叫你幫手睇㗎啦。用咗頭先話1。